好，咁點解今日咧我哋分享呢個話題就係點解我男朋友唔送一個 Chanel 俾我咧？其實話說咧就係、我覺得 Chanel 某程度上嚟講咧係一個港女嘅標籤。你贊唔贊成先？贊成。你都贊成嘅？贊成。點解咧？因為都多人嘅，都多女仔用 Chanel 嘅。香港嘅女仔。係啊，香港。係啦。香港女仔通常都係用 Chanel 牌子多啲。真係好少見我哋呢個年紀，即係攞住個 LV 都有嘅，但係唔夠 Chanel 多咯。係啦，Coach 啊咁樣。而 Hermes 我覺得係另外一個級別。當然啦。係啦。我自己本人咧係中意 Chanel 同埋會拎 Chanel 冇拎 Hermes 咧，就係我覺得我個 age 未襯到 Hermes 講真係啦。係。同埋就係如果我拎住一個 Hermes 咧，俾人嘅感覺就係哇呢個女仔咪唔使做咧，但係事實上就我做到死啊嘛，成件事係咪先？即係我又唔想俾人嘅感覺就係哇你唔使做嘅係啦。咁我覺得我 Chanel 咧就對於我嚟講咧，即係一個我係要做嘢，但係你會見到我自己有努力做嘢嘅成果。係啦，即係你會覺得呢個女仔應該揾到少少錢但係又未至於唔使做喎咁樣樣係啦。咁所以我自己係比較中意Chanel 多少少嘢係啦。咁我諗好多香港女仔其實可能都係好似我呢個諗法啦，會覺得即係唔係話冇錢去買 Hermes， 而係會覺得我又覺得冇理由我拎個袋翻工，咪貴過我上司㗎成件事係啦。跟住之後咁上間就簡簡單單啦，我覺得係啦，就係起碼我叫做有啲積蓄做咗幾年嘢，跟住之後代表我都有啲成績可以送俾自己嗰啲咁樣樣嘅感覺，但係就。我覺得呢個都屬於我哋港女嘅標籤嚟嘅，係啦，我哋香港女仔普遍都係中意呢樣嘢，係啦。點解我會咁樣講咧？就係因為即係我 partner 啦，係咯 partner 嗰陣時識咗冇耐嘅時候啦，咁啊出街啦，跟住之後咁佢就見到我出咗幾次街，佢就見到我用唔同嘅 Chanel，係啦，咁佢就咁因為佢唔係香港人嘛，係啦，咁之後佢就覺得有少少奇怪，就咦點解係 Chanel 咧咁樣樣？咁我就 try to 去講俾佢聽，其實因為我哋港女，我哋香港女仔其實即係都比較中意呢個牌子，係啦，即係我哋覺得又有少少高貴啦，但係又唔係去到超級 luxury 啦，啱啱好咯，係啦，係啦，你知我哋香港女仔中意一啲啱啱好嘅嘢噶嘛，即係唔好太化妝又唔好太浮誇，係啦，跟住之後着衫又唔好太誇張，係啦，即係唔好太 outstanding，係啦咁樣樣噶嘛。咁好咁你有冇覺得你男朋友必定要係送 Chanel 嗰啲俾你咧？我自己又冇話一定要嘅，但係如果有就最好啦。好，咁咧重點就嚟啦，係啦，其實呢個先至嚟緊就係重點，即係如果你翻歐到你男朋友送袋俾佢 X， 而你係未有，你會有咩感覺？我會覺得你係咪唔夠重視我啊？或者係會唔會即係唔想落咁重成本咁樣？即係你都會咁樣諗，係啦，我會咁諗。但係你會唔會同佢講啊？唔知點講咯，會有想講嘅，但係唔知點講。咁你都係個好女仔，我會直接講噶。我係一啲好 direct 嘅女仔，因為我覺得如果嗰樣嘢我係唔中意，我擺喺心裏邊咧，咁我就會覺得好差啦。係啦，我會覺得好差，好影響咗我同佢之間嘅感情。因為我會覺得你會唔咁？你如果好似你頭先我講，你會唔會覺得如果佢一日未送俾你，你都唔等於佢喺佢心目中嘅地位咧？個女仔，我都會覺得嘅，因為送禮物咁係好正常噶嘛，即係男女朋友之間咁樣，我都會覺得係，係咪我哋未到嗰個階段啊？咁樣，就唔聽任何理由。我覺得會唔會理由都係解釋，即係掩飾，即係你都會係強調就係，即係如果你揾到佢有送嘢俾佢 X， 佢就必須都要送翻嘢俾你，你就會覺得係 equal 啦。你係咁樣諗法？係啊。OK，咁我又冇咁樣去諗嘅，係咯，我會覺得
我而家冇咁諗，但我細個係有咁樣諗。嗯，係啦，我細個嗰陣時會有，但我而家我覺得就係點解自己要咁傻豬去知佢同佢以前嘅嘢咧？你明唔明我意思啊？成件事係啦，即係我而家就會咁樣樣嘅。我甚至乎好誇張係我會如果我真係知道佢同另外一個女仔之前係拍過拖，我會 block 晒嗰個女仔所有嘢。係啦，我首先第一我唔想佢揾到我，第二我亦都唔想揾到佢。啊，你講起我都有一件事，就係之前拍過拖咁樣，跟住嗰個係類似泰拳教練啊咁樣，但係咧我就唔知佢嗰陣時，佢即係佢係有啲幾個 girlfriend 嗰種嚟，但係我唔知咯。跟住之後最後啦，咁原來佢仲有個女朋友，咁同佢藕斷絲連咁我就sorry，我唔可以啦咁樣，咁都 break 咗 heart 嘅少少啦咁樣。跟住之後嗰個女仔唔知啱啱最近佢 send message 俾我，跟住問我我咧同佢呢個點樣 situation 咧就好誒好 toxic 啊定點樣啊？我想揾翻我 peace 啊，我可以同你講嘢即係問我你哋嗰陣時係咪即係喺我同佢一齊拍緊拖個，我都唔知道呢件事。咁佢就問我跟住我話我唔想 cause drama，係啊，因為我覺得即係你知道咪算咯，你做咩要揾我啫咁樣？嗱，我覺得女仔係 curious 嘅，即係例如 curious 係啦係啦，女仔係 curious 嘅。我覺得係即係例如打個比喻你。如果我 block 到對方個 x，咁可能你都會抄對方個 x 啲嘢啊嘛。即係凡係女仔，我覺得人係 curious 咯，係啦，即係唔好話淨係女仔，我覺得人都係會 curious 嘅。咁所以點解我嘅做法就係我會 block 晒嗰個女仔嘅所有嘢，係啦，我唔想佢知佢而家係點，我亦都唔想我自己去知佢當時係點，係啦。咁但係我諗佢 test 你其實都係正常嘅，係啦，佢想知啊嘛，即係究竟佢同佢嘅分手係因為你啊，定還是係其他嘢啊咁樣？但係當然，就算係因為你，其實都唔會改變到件事㗎啦，因為已經發生咗啦，係啦係啦。咁你最後點處理啊？我最後冇啊，嗰個男仔我就冇同佢講嘢，即係差唔多1-2年前，跟住我咪同佢講，我同咗呢個女仔講我都唔係好記得啦，其實都有啲時間，咁我就話我淨係知道佢有同時間同幾個女仔咯一齊咯，咁佢就話原來係咁樣，跟住佢就仲係好想問好多嘢，跟住我就話sorry，我已經唔記得啦，因為我唔想。咁樣係啊，但係嗰個仔係咪好後生先？佢都唔係，佢有一個仔嘅，好似有一個仔，但係都可以好細個㗎。佢應該30零歲啦。咁唔細啦，我覺得20尾同30頭其實分別都唔係太大，都應該成熟㗎啦，因為都應該有戀愛經驗嘅。係啦，咁唔細咯喎，真係。係啊，咁個真諗但係你自己仲唔同嗰個人一齊，咁都係佢自己選擇咯。有時上咗沉咗船都好難搞嘅。係啊，我覺得沉咗船都好難搞嘅。係啊，我自己嘅建議就係，好似我頭先所講啦，即係經過我嘅戀愛經驗話俾我聽，我覺得我自己認為我男朋友送唔送嘢俾我，其實係佢個人嘅選擇嚟嘅，就真係唔係話 necessary 嘅。而家嘅我啦，係啦，即係當然細個嘅時候，梗係想啦，係咪先？想嘅，一定想，其實都唔一定嘅，對於我嚟講。係，但係有就梗係好啦，咁樣。因為我記得我之前有個朋友，其實佢都好好嘅，即係佢都係話俾我聽，因為佢嘅老公咧，其實係好識氹女仔。佢嗰陣時追佢嘅時候咧，其實係成日都會係買禮物啊送俾佢嘅時候，咁佢自己都講啊，佢話同咗嗰個人一齊咧，其實中間已經好似係麻木咗，冇咗中間嘅感情嘅愛，個女仔就係變咗係不停等個男仔幾時會送禮物俾我啊，幾時送禮物俾我啊咁。咁我聽完之後，其實我會覺得其實幾唔健康嘅。我自己嘅角度就會覺得，因為例如打個比喻，個男仔可能regular 係即係幾個月送一次，咁但係
佢一唔送或者佢一唔記得咗送，咁個女仔可能就會發癲，因為佢慣咗啦嘛，係咪先？哦，咁又唔係咁好。係啦係啦，咁所以點解咧？我自己去到大個嘅時候，我會覺得就唔一定話我要建立於呢樣嘢咯，因為感情係建立於好多樣嘢，即係例如嗯有冇 well plan for 個 weekend 啊，有冇 well plan for 個 holiday 啊，有冇喺生活細節裏邊 well plan 啊嗰啲，咁嗯我覺得 step by step 其實即係都係 OK 嘅，係啦，就未必話淨係建立於禮物，同埋有陣時如果個 budget 嘅 concern，我自己反而會覺得咁。如果佢已經要買禮物俾你，咁你就唔能夠 complain 就我點解我哋冇 nice dinner 喺個 weekend 裏邊咧？係啦，咁你二揀一係啦。咁我自己就覺得禮物我收咗嗰刻就開心，其實之後其實都冇乜特別。嗯係啊，即係我係咁咯，所以我自己嘅點解我會成日 keep 住買就係因為我其實 enjoy 個過程啫嘛。但係買咗喺度嘅時候，我就覺得又冇乜嘢喎。咁好啦，咁我又買一個啦咁樣，咁我又開心啦。我自己就係啦。咁但係你話即係如果我哋係一個好 nice 嘅 dinner 啊，好 nice 嘅 vacation 啊，其實我哋影好多相啊，嗰個 moment 其實呢啲就會係一個回憶咯。嗯我自己會認為，所以我諗我細個時候就會即係會有嗰個嘅比較啊、性啊，但係我諗我去到大個會着重一啲memories 啊、回憶啊嗰啲多啲咯。係啊，同埋我始終覺得如果段感情太過建立於物質嚟講，其實係冇愛嘅存在。啱嘅啱。係啊，係啊。一定要有感情同埋愛做基礎。係啦，係啦，係啦，我覺得禮物可能係即係當然你話如果聖誕節喂佢唔送禮物咁又真係好差嘅，我覺得其實情人節冇禮物咁係好差嘅，我就會覺得係啦。咁但係你話如果你話平時啊或者剩咁，就算可能冇有其他嘢去代替，咁其實我覺得都 OK，即係唔係話下下一定要係我一定要嗰一樣嘢，就等於係我而家大個就唔係咯。但係當然細個嘅時候係有糾纏於嗰個 point 爭，係啦，